大家好，行之有原地啊！今日係2025年6月23日啊。咁今日就喺日本秋葉原，咁就有一個任務嘅，就係今日就喺秋葉原嗰度就係會係揀一間女僕咖啡店去消費嘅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アートスーベニア。ああチーズルック。ですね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頭先佢係嗰啲咁，依家就沿住大街嗰度行，咁會體驗一下，同埋同女僕交流一下嘅。咁暫時就未有咩主意，咁就一度行一摸索。咁大家見到呢度遊客區，所以有好多唔同膚色嘅人種。咁呢個就好吸引我啦，就有啲二手嘅 game，中古店。大家可以望到啦，大家年輕時玩過啲遊戲都掉晒喺度啦。呢個係超任啦，呢個係包得好好。啲 game 又掛晒喺度，好似金魚街嗰啲金魚咁樣，就好似博物館咁樣。咁呢個就唔係咁女僕啦，就好似啲警察咁樣，同埋大家睇到佢揸住個風扇，所以大家都會感覺到係比較熱嘅。咁依家就查詢，就睇下佢個咖啡店喺邊啦，因為有時有啲咖啡都係比較遠，行得太遠就係啦，咁又唔係咁好。但係依家就因為啱啱開始行，所以就會再行前啲、遠啲，再望一望，跟住先再決定咯。咁呢個係呢個妹妹好殷勤咁樣，其實 OK。同埋好殷勤啊咁樣，即係都再睇睇。係啦，依家呢度可能係中心位，又開始比較密集啲嘅咖啡店侍應喺度啦。係都係好殷勤，呢個就比較真係女僕啦。咁隔離都有個女仔度，就都係嘅。咁啲競爭都幾大。好，再行前睇睇，睇下有咩好嘢，有好嘢影低，再同大家分享。
報翻先啦，今日係2025年6月23日啦，下午嘅時段。咁大家見到沿途都好多唔同顏色嘅人種啊！呢度係秋葉原嘅中間位置啦，所以人流都比較聚集啲。好，再行前睇睇。好，又有一位啦。日本人じゃない？あなた日本人です。あ、本当ですか？哦，すごいよ。咁呢個妹妹都生得幾好，同埋就比較金色頭髮啦。即係我就問佢係咪本地人，咁就都幾好傾，同埋嗰個笑容都幾好。係一個好典型嘅女服嘅打扮啦，咁樣都係攞住個風扇，因為真係好熱。咁依家就查詢即係佢哋餐廳嘅服務啊、收費啊之類。咁因為就夜晚啲時間俾人緊湊啲，所以就留低應該係半個鐘頭左右，同埋就查詢咗啦，就係大概7000yen左右。咁呢個數字通常最後呢，有唔少網紅到埋單嘅時係遠超呢個數字幾倍以上嘅。咁依家佢有個基本嘅數額俾你參考啦，咁樣咁其實都好好啦。依家就同佢夾個時間，咁一陣間如果前面都冇乜嘢，就會揾佢啦。咁就去體驗一下，交流一下多啲。即係依家就同佢溝通咗啦，就係話佢就一陣間都仲喺呢個位嘅。咁如果一陣間嗰啲事辦完嘅話，就會過嚟翻嚟原地呢度揾佢，跟住佢又帶我去個餐廳嗰度坐下啦，傾下偈咁樣，係啦。即係即係 cafe 啦，即係嗰啲叫咩啊？日本所講嘅 Hisaten， 即係嗰啲飲茶嘅地方，只一個係嗰度係店員係晒女僕啫，係啊，大致咁樣。因為我都唔係好宅啊，唔係好宅嘅人就唔係咁 detail 啊，我都係初體驗啊，理身先。女僕唔係我個年代。依家又同佢夾緊時間，即係就錢就預咗出嚟啦，咁就即係睇下啲時間夾唔夾嘅啫。即係點樣都要去一去睇睇係點樣嘅，成日聽人哋講得多，自己都要親身去睇睇。之前我睇到有啲網紅係使咗8萬幾yen，咁就會有呢個情況。但係嗰個8萬yen嗰個網紅係用咗好多服務。咁好啦，翻轉頭揾佢啦，前面都冇乜嘢影，咁依家同佢會合，就阿女又會帶我去咖啡店啦。咁頭先啱了解咗啦，佢係讀緊大學1年班，就平時返學呢，就係
即係網上堂嘅，咁又可以抽空時間嚟做個 part time 啦。咁而家就到咗cafe啦，咁又要上幾層樓梯嘅。咁因為佢工作之一就係陪我傾偈啊，咁樣就所以佢一度行都有即係問下我啊，傾下偈咁樣。呢啲亦都係佢嘅工作之一嚟。就係呢層啦。咁都會見到啲成年人喺度啦。係啦，咁入邊一望就係咁樣啦。咁都有其他店員就係差唔多嘅打扮啦。咁個 menu 有好多唔同嘅消費嘅，咁就好多林種種嘅消費啦，咁樣就都係比出面比較貴嘅。咁就係其實嚟咖啡店嘅價值就係有個靚女啦，着女僕衣服嘅就陪伴啦，同你傾偈啦，關心下你啊。咁你日常嘅生活可以同佢分享一下，跟住帶來俾你一個情緒價值嘅。咁嚟到一定要消費嘅，所以佢就即刻交個餐牌俾你啦。即係我亦都有表明咗來意嘅，同埋拍攝嘅，咁就已經經佢同意啦。同埋佢就講就話，如果影嘅話就淨係影佢，唔好影到其他佢嘅同事咁樣啦。咁呢度個 menu 咧就同嗰個卡通片啊，啲卡通片女僕啊有關嘅食物啊，或者係嗰啲酒啊。咁就我就因為太熱啦，飲個汽水。佢有好多唔同林種種嘅食品飲品咁樣，咁就因為唔係睇嗰啲卡通片，所以唔係咁清楚。同埋咧坐低咧，咁計鐘錢嘅嘢。咁就因為我晏啲有其他嘢做啦，所以我就話留低25分鐘左右就離開啦。咁基本上佢一上嚟就佢俾個 menu 你啊睇啊，咁樣都用咗啲時間。咁就我嚟體驗一下啫，咁就冇話咩心事嗰啲，咁就俾咗錢先，跟住之後再繼續啦。已經計咗嗰個鐘錢㗎啦。咁個鏡頭又擺喺台面啦，咁樣，咁我就喺度飲下汽水咁樣，咁就嗰個附近環境咁就係咁樣啦。咁隔離台有個男人啦，就應該放咗工，咁就上嚟揾個人傾下偈咁樣，咁又呢個就係嘅嗰個價值嘅所在咁樣。咁係正經嘅嚇，正經嘅。
咁呢度我坐25分鐘係俾咗16,000左右啦，16,000左右，咁就係咁樣，因為我都係坐下就冇話有咩特別要求，所以咁就唔係想象中用咗好多錢。不過如果唔識日文嘅話，咁就可能會有誤會。咁如果大家嚟唔識日文嘅話，就先查詢睇下有冇店員識英文，咁就會溝通啲。咁我就講話嗰個時間就走㗎啦，咁樣就坐一陣體驗下就算啦。咁就當然啦，坐咁短時間點都要幫襯啲嘅，咁就嗌咗嗰啲班戟係啦，班戟佢有推介話班戟，跟住同埋個飲品咧，飲品任飲嘅，咁我就飲咗少少嘅啫，冇話搏命飲。其實有地方坐一坐已經係好好，出面真係好熱。咁有啲人即係計鐘先會不停咁樣呃水吹啦，咁我就係冇乜所謂嘅，咁就啱傾咪傾咯。唔啱傾咁啊，夠鐘咪走，冇咩所謂。咁就都係體驗一下啦，咁樣就。我發覺我自己都唔係咁宅嘅人，可能佢如果有JoJo cafe 店又唔同啦。係啦，唔知有冇 JoJo 裏部 cafe 店咧？咁我就可能會沉船啦。係啦。諗住就食得㗎，原來就未整完嘅。跟住佢就加工啦，應該係畫公仔咁樣。呢隻係隻貓嚟，倒轉咗嘅貓。仲有嘢寫㗎，有心心喎。呢又寫日期啦，好似係寫今日。係啦，佢叫卡日。個碟就寫話今日紀念今日咁樣。卡日好細心啦咁樣。
紙質可以寫到好多嘢。嘢好似好嘥茄汁喎。可愛い。哦，真係隻貓。紀念日。好細心啊！真係俾到個情緒價值俾我，即係阿妹妹，即係同我做呢件事咁樣。因為就好似未有女仔同我咁樣做。咁因為我食唔晒，所以我叫卡雅同我一齊食咁樣。即係我又食下，又食下咁樣。我自己又其實之前食嗰餐已經飽，所以我又叫佢都食啦咁樣。咁就我知有啲人上嚟係有啲過分要求嘅，例如有啲好多身體接觸啦，咁就我就冇話咁樣嘅，係啦，體驗下啫。出唔到街㗎，如果唔係有黃標喎，有我自從嗰個叫乜嘢？變現之後過1000訂閱之後，都已經有5、6個片係黃標咗啦，同時間係啦，所以之後要謹慎啲。可能佢唔肚餓，但係佢又我係要求佢一齊食，咁佢都食啦咁樣，咁就都係工作一部分。不過佢有黑地咁樣有。咁頭先我同佢查詢就佢哋就唔係刷帳嘅方式嘅，即係佢哋打工就即係返工係咁多錢係咁多錢啦咁樣。佢哋有咁嘅情況嘅，同埋我就依家就順便查詢佢會唔會一陣走嗰陣時一齊落返去，跟住佢就企喺街嗰度。咁佢話因為太熱啦，所以佢都暫時留低喺鋪頭先。咁嗰陣我就會自己離開啦。咁其實我係想俾貼士佢，醒佢，但係佢又唔跟埋嚟，咁就係啦，梗係冇辦法。咁要俾啲打賞俾佢。咁又問佢，問佢攞個聯絡，但係佢就冇 IG 嘅，佢有嗰個推特啊，咁就用推特，咁就攞咗佢推特啦，攞咗個聯絡咁樣。咁大家如果真係想去卡雅嗰度體驗一下，你都可以私聊我攞個聯絡都得嘅。咁就另外，如果各位即係去秋葉原嗰度體驗女僕咖啡店，都要留意一下，即係佢喺街嗰度同你講個價錢係遠比你上去個價錢多幾倍以上啦，預咗係。咁就睇你坐幾耐，同埋你係用咗咩服務咁樣。咁如果體驗一下就坐半個鐘頭以下啦，咁我覺得就 OK 啦咁就。咁今次嘅視頻就嚟到呢度啦，多謝各位收睇。如果各位鍾意我嘅視頻嘅話，歡迎各位訂我嘅頻道、點讚，覺得好嘅分享俾你朋友。我哋下一個視頻再見。やばい。これも。